同大家分享沙田水泉澳2至3人單位啦，安裝完成啦，你一齊間咗2房嘅。咁呢一度咧係入門口啦，入門口呢度咧係做翻個獅子櫃嘅。咁中間係中空啦，做翻啲感應嘅燈袋啦，放啲鎖匙啊、裝飾物品啦。咁上邊咧係個房入邊用嘅衣櫃，喺呢度係空嘅。咁下邊係做咗櫃桶啦，可以放啲儲物個碗倉嘅櫃度嘅。咁下邊咧係斜邊拉手，做翻啲鞋櫃，都係可以調節高度嘅活動層板啦。咁呢啲都係鞋櫃咯。係呢一 set 咧係做咗個KD門嘅硬座，你睇下。咁呢度係做咗個窗嘅，可以透翻啲冷氣啦。呢度咧係做咗個衣櫃，即係出邊嗰個獅子櫃嗰度啦。咁呢度係個單人床，做咗床頭板。咁呢度咧係個木板間房嘅，咁做咗個檔，其實係檔門嚟嘅，玻璃，然之後個木板啦。咁嚟到呢邊做咗個浴室啦，浴室呢度係個地櫃。然之後嚟個水盆咧，因為下邊有個水管嘅，所以有少少細啦。咁其實可以做喺呢邊，可能會大啲，呢個自己考慮嘅。呢個上邊係鏡櫃、地櫃，然之後下邊係懸空嘅，即係唔會濕晒水咯。呢邊係有個雪櫃，上邊係吊櫃，側邊係儲物嘅，都係有感應嘅燈袋嘅。行到客廳呢度。咁呢度係廚房啦，呢度客廳，廚房咧係做咗 L 型嘅。咁呢度咧有個高低啦，因為呢度咧有個洗衣機，所以要高少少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洗衣機放唔入去㗎。呢度咧因為經常要操作嘅，所以低啲咧唔會咁攰，即係呢個高度，所以係做咗個高低嘅。呢度咧係做咗180度門口嘅，咁樣開門。咁下邊可以放啲煲啦、啲美工啦咁嘅。下邊係做翻啲儲物空間，嚟下呢個都係啦，櫃桶嘅咁個，放啲碗啦，呢啲嗰啲藍色都幾好睇啊！呢個台幾靚啦，上邊有個吊櫃，呢度都係個儲物櫃嘅。咁嚟到客廳呢度咧，睇到呢度係做咗個儲物櫃嘅，呢度有個壓櫃嘅，咁做翻個燈袋啦，放啲裝飾品，打開燈袋都幾好睇啦。呢度咧係做到個儲物櫃嘅，咁其實如果唔使咁多儲物嘅話，呢度可以考慮做翻個書台都 OK 嘅。咁樣咧放多啲儲物空間都 OK。咁呢度咧係入邊個衣櫃啦，個衣櫃間房嘅。咁呢度係 KD門。睇翻喺呢度，入嚟個房間睇下呢個床頭板啦，呢個衣櫃間咗房嘅間房衣櫃，都係前面拉手咁嘅。咁床呢度係個壓位嘅，呢度咧係做翻個少少圓形嘅床頭櫃，3個櫃桶啦。